各位家長大家好，我係 Miss Chan 啦，今日咧會為大家咧講一講正向記憶法家長導師證書課程裏面咧點樣去上堂喎。OK，咁點樣上堂咧？咁大家聽阿風 Sir 講解嘅時候咧，都會知道咧，我哋成個課程裏面咧有6個單元，係咪？咁樣每一個單元裏面咧，其實咧都會有好大量嘅影片內容咧去俾大家嘅。咁啊，總共咧呢度會見到咧，總共我哋大概咧就係有睇下先，有12至15個小時總時數嘅課堂嘅。咁我會點樣俾大家咧？好啦，大家記住一樣嘢先，我哋報咗名之後咧，會收到3樣嘢嘅 ，OK， 3樣嘢。第一就係所有嘅課堂影片內容啦，第二就係一個加入 WhatsApp 嘅群組，咁第三咧就係一個 Zoom 嘅 ID。OK， 咁咧 Zoom 嘅 ID 咧就係有個Zoom link 啦，有 password 啦，同埋有個 login 啦。咁我哋喺群組咧都會經常提醒大家噶啦，每個月第一個星期一朝頭早10點同埋夜晚嘅10點都會有我哋嘅Zoom 嘅討論區嘅。咁討論區會做啲咩咧？就係家長咧喺教學。無論教自己小朋友又好啦，教其他小朋友嘅時候咧，遇到嘅問題咧，都可以喺 Zoom 嘅討論區嗰度咧，同阿風 Sir 啦、同我啦、同埋其他嘅老師，即係家長導師咧一齊去討論嘅。咁然後咧，自由出席、無限次出席，呢個咧係冇限制嘅。咁大家任何時間係啦，有需要嘅時候咧，時間啱咧就上嚟聽下自己嘅問題，或者聽下其他家長嘅問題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另外咧就係要交功課啦。咁每一個單元咧都會有一份功課，係唔難嘅一份功課。咁大家做完份功課交俾我之後咧，就可以嚟領取呢一個家長證書噶啦。OK，咁你領取咗個家長證書，或者你完成咗個課堂之後，你話我好想上導師班喎，係攞埋個導師證書喎，咁你到時咧就係報名參加導師課啦。咁個導師課咧每個月會開1次班。咁呢個就係每個月嘅逢星期日朝頭早10點到6點全日嘅課程嚟嘅。咁當中咧會做好多嘅 role play 啦，係啦，角色大家要嘗試下教小朋友啦，跟住用唔同嘅教材點樣去點樣去做教學啦。咁呢啲都會喺導師課裏面咧去同大家去做嘅。好啦，咁而家咧睇一睇咧，俾大家嗰3樣嘢係會點樣俾大家啦。好，等陣啦，呢度。好啦，呢一度咧就係大家會收到嘅一個 Google Drive 嘅 link 嚟嘅。咁打開條 link 之後咧，就會咧手機又得，電腦都得，係啦，手機又得，電腦都得，就會去咗呢一個嘅版面啦。成個課程裡面咧會有好多嘢俾大家喎。咁第一咧就係我哋有教材，咁呢個教材咧就全部咧係 PowerPoint 嚟嘅，亦都係可修改嘅版本嚟嘅。咁你就作為一個範本啦。咁比如中文，我哋俾咗一啲嘅教材你，咁你咧可以咧自行去修改。我每一課你小朋友默書需要用嘅字，你可以改落去，英文亦都可以改落去。咁另外咧，我哋有一啲咧恆常嘅記憶遊戲訓練啦，例如9宮格啦，係啦，例如一啲圓點卡啦，例如一啲嘅我哋呢啲國旗閃示啦，都係咧係俾大家去使用嘅，亦都係可以修改使用嘅。咁另外咧就係課堂嘅 PowerPoint 啦。咁每一堂咧風 Sir 所講嘅內容咧，講義裡面嘅 PowerPoint 咧，全部咧都會俾埋大家嘅。好啦，咁咧另外就係個功課啦，比如呢度功課家長班嘅功課。咁呢個功課就係每一個 chapter 裡面一樣功課，係啦。咁交翻之後咧就等於完成嗰個證書嘅啦。咁另外就有啲比如眼球訓練啦、數字代碼啦，咁呢啲全部嘅內容咧都會俾晒大家啦。咁最重要係咩咧？點樣去睇片係咪？咁片咧其實個 YouTube 嘅 link 咧都會喺 WhatsApp 嘅群組裏面發放，係啦。咁亦都有一個咧總目錄嘅，咁個目錄咧喺呢度 click 入去咧都會見到。好啦，click 咗入去之後咧就會見到呢一個影片目錄啦，係啦，每一堂嘅課堂
個第一堂係乜嘢，嗰條片嘅時長有幾多，跟住咧 click 入去就可以打開嗰個 YouTube 去睇㗎啦，OK？記得啦，呢一度所有嘅資料咧都係我哋風水紀同學會嘅公司財產嚟嘅，僅供購買者學習，係咪？係啦，我哋好信任各位家長嘅，所以咧俾咗一個最方便嘅方法去大家上堂，係啦，log in 都唔使 YouTube 咧，係幾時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好，唔知大家睇得清唔清楚啦？如果仲有其他嘅問題咧，可以 WhatsApp 話俾我聽，係啦，我哋可以電話溝通又得，WhatsApp 電話溝通都得，係啦，期待見到大家上堂，多謝。